各位，今日我係介紹俾大家一個傳統式嘅杏仁餅。大家一齊睇下啲材料。首先當然係有做杏仁餅嘅模啦。咁啲材料咧，我哋係有嘅杏仁粉180克，低筋麵粉係180克㗎。呢啲係冇鹽嘅牛油。如果你係有菜油咧，冇鹽係要固體菜油。有杏仁片咧就70克，生糖120克，杏仁香精少許啦，清水亦都係要適量嘅。仲有1/4茶匙嘅鹽。而家我哋將啲物料，啲粉類嘅物料咧，就將佢倒落個大嘅盤裏面啦，咁將佢擺埋一齊落去嘅油，同埋1/4茶羹嘅鹽啦，一路將佢猜勻，全部撈勻佢啊！猜到佢咧，粉同油咧係完全混合晒嘅。啲係香油精少少，等佢令到佢提升啲香味多啲。杏仁片可以輕輕咁將佢捏下佢，唔使咁大片啦。嗱，呢個時間撈勻咗佢，我哋咧落呢度有2湯匙嘅水啊，咁我哋喺度滗下1茶匙落去，2茶匙，睇下個黏度啦，唔好太多水，因為點解咧？水多一陣咧，做出嚟咧唔得咁鬆。落個模嘅時候咧，有咁嘅情況就可以啦。就係散散地嘅時候，你自己酌量加多少少水。而家我哋將啲物料擺落個模裏面，將佢咁樣撳落個模嗰度，等佢印得出嚟嘅時候咧。係啲花係靚啲嘅，而家就突咗出嚟嘅，我哋將呢個麵粉嘅切刀，將佢咁樣批翻出嚟，然後輕輕再撳翻好佢個底，等佢靚啲唔得，調翻轉，大力啲，2個，每個都係咁靚嘅剝出嚟嘅時候，如果你想話特色啲咧，可以加少少黑芝麻，炒香咗嘅黑芝麻，咁撈落正話啲杏仁嘅物料度，幾粒就可以啦，唔好太多啦。唔好擺咁高，因為上面啲火驚佢好容易整燶佢。咁我哋就要攞出嚟攤下佢先，將佢吹翻走啲濕氣。你千祈唔好用鉗啊，因為佢係好鬆脆嘅。你用鉗咧，驚你一夾大力得滯嘅，就唔到嘅時候咧，佢就爛嘅。我正話同大家做嗰個杏仁餅已經做好啦，咁我而家又可以嘆翻杯下午茶。多謝大家收睇。